好，冇教教住啊。咁啊，好多朋友都問我點解咁耐冇出片，咁啊，今日出翻條片俾大家睇下啦。咁啊，出咩咧？就係今期最 hit 嘅啦啊！咁啊，肉餅飯啊，咁啊，元朗呢個好出名啦，係咪？最近排晒隊咁樣，咁我哋就可以自己整都試下啦，嘗試自己整下。咁啊，材料都幾簡單嘅，咁啊，豬肉啦，咁我呢個咧就半肥瘦嚟嘅，佢又話半肥瘦啫，咁其實咧個肥瘦比例你最好就2成肥8成瘦咁樣啦，咁啊佢個名叫半肥瘦啫，嗰嚿肉咁啊有啲馬蹄啦，你唔落馬蹄可以落沙葛或者蓮藕，咁有少少爽口嘅嘢喺裏邊就冇咁漏啦，食落去。咁啊肚油啦咁啊肚油浸軟佢，咁我哋一陣咧就搣咗啲衣去洗乾淨佢就可以切粒噶啦。咁馬蹄都係啦，去咗啲皮佢啊咁樣，咁到時就拍碎佢。好嗱，咁呢啲浸軟咗佢揾凍水浸一浸佢，咁啊10零分鐘得噶啦，佢軟身咗就 OK 噶啦咁你就將嗰啲衣搣咗佢啦咁啲鬚咧都留起佢先咁同埋有塊軟骨嘅佢，咁啊呢個要搣咗佢啦咁就處理呢啲，跟住洗乾淨佢就 OK 噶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到啲馬蹄咯喎，咁啊洗乾淨咗，刨咗皮，洗乾淨咗，我哋咧就拍一拍佢，好似咁樣拍一拍碎佢先。好，跟住咧隨便摘下佢得噶啦。咁啊，記住唔使切到太碎啊，唔好切到好似蒜蓉咁碎，因為咧我哋想佢有少少咬口打橫打直摘下佢，咁 OK 噶咯。見到啦，切完出嚟就唔係話非常之碎嘅最好就好似呢啲咁樣啦，有啲 size 嘅唔好太細粒咁如果真係好大嗰啲，你梗係揼多2下啦好 OK 啦喎，咁啊裝起去備用啦。咁我整呢個份量咧比較多少少㗎咁啊自己就可以因應翻人多人少決定啦好，跟住咧到啲肚油啦，洗乾淨咗嘅時候，我哋都係切粒嘅咋咁你將佢切咗一條條先。咁啊切咗打直，切咗咁啊將佢打翻橫佢，跟住再切粒，咁 OK 噶啦。又係啦，咁樣切到咁樣一粒粒同啲馬蹄差唔多啦，又係唔使話太碎嘅。咁佢有頭嘅話咧有頭有鬚噶嘛，呢啲位我哋都係照咁樣切嘅啫。其實有2條鬚好長嘅話，我哋收短咗佢先啦咁啊係留意呢度佢有個嘴嘅，咁你又搣一搣佢啦，因為你摸都摸到好硬身嘅嘢嚟噶啦咁同埋咧呢度咧最尾個橛咧，我哋有少少唔要嘅，因為都好韌嘅好，呢啲鬚咧我哋就係啦，切翻佢，甩翻佢出嚟咁樣啦，打直，跟住又一條條又係打翻橫切，一粒粒就 OK 噶啦。好，眨下眼我哋切好晒啲嘢啦。咁嗱有我哋嘅豬肉啦，咁啊剁碎佢又得，叫人幫你攪埋又得。咁我哋呢個肚油切咗粒，咁啊仲有就係馬蹄切咗粒咁啊擺埋一兜先。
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可以將佢咧就撈勻佢先，啊撈勻晒嗰3樣嘢先啊。好，跟住咧我哋咧就加入呢個調味料啦，啊呢個調味料嚟嘅。咁啊，跟翻個步驟，一樣一樣咁樣落啊！我哋落咗個調味料先，啊，跟住又係啦，跟住又落調味料有咯喎，撈勻佢先。嗱，而家咧見佢咧有啲散收收咁樣，係咁噶。撈勻晒啲調味咯喎，咁呢個時候我哋落埋個雞蛋，啊雞蛋。就係啦，攣勻個雞蛋去，撈勻晒落去。咁啊，單一方向攪，撈勻佢。嗱，而家咧都有啲濕濕地咁樣嘅，啊，都係散開嘅。最後我哋加入埋呢個生粉啦，生粉。好啦，撈勻埋啲生粉先。咁啊，生粉咧就會將佢掹翻實佢，黐翻埋一齊嘅。咁但係太多嘅話，梗係唔好食啦。太多又好糊啊，好似食粉咁樣嚇。咁啊，適量嘅生粉將佢黐翻埋得噶啦。咁啊，最重要就係呢個時候啊，我哋咧就要將佢咧捽到佢起膠，因為而家頭先講過啦，佢散噶嘛，散嘅。咁你煎出嚟會碎濕散開晒噶啦。咁我哋就用一個速度單一方向搞，好似我咁樣，側側地個兜啦，就翻隻手。咁啊，隻手好似五爪金龍咁樣嚇，用一個我哋所謂嘅摩打手啊，不斷咁樣轉佢。好，轉到咁上下咧，將側邊嗰啲咧撥翻埋嚟先，再轉多次。咁呢個過程我哋叫捽到起膠嚇，咁到時佢會黏埋咧，同埋食落去有彈性啊，食落去嚇。嗱咁啊撈到佢咧就黏埋晒一劈嘅，即係你可以攞起佢變咗一球咁樣唔散開嘅，咁就 OK 噶啦嚇。好，咁我哋轉頭咧就可以攞去煎噶咯喎，最緊要係捽到起膠啊。咁同埋有啲人問啊，成日話使唔使搭下去啊？咁你中意嘅話，咪搭佢幾下咯，好似咁樣。但係唔使好大力㗎，搭翻埋去嘅啫。最重要係捽到起膠先嚇。咁啊，因為你搭得太勁，佢其實都會有機會實得滯㗎嚇。嗱，好似咁樣，你見到甩咗出嚟嗰啲啊，撈翻埋一齊，成嚿攞得起嘅，咁啊叫 OK 㗎咯嗱。啲我哋咁樣成嚿攞得起嘅嚇。好，咁啊夠膠質，我哋轉頭可以去煎噶啦。咁咧，我哋喺煎嘅過程咧之前啦，我哋叫做咁啊，你可以穩陣啲咧嘅話咧，你可以整定一嚿先。咁你可以俾少少油喺隻碟度跟住搽勻佢啦。好，跟住頭先我哋呢度搭到起晒膠嗰個肉餅啦，咁你就攞一個份量搓完佢。好啦，咁樣一嚿咁樣，跟住你擺落嚟，輕輕撳扁佢先。跟住咧，因為下邊有啲油啦，一陣我哋咁樣瀡落去咧，就容易啲處理啦。如果唔係，到時做出嚟個樣就冇咁靚咯。可以咁樣處理咗佢先。咁啊大細嚿你自己喜歡嘅啫，其實冇乜所謂嘅。咁我呢度都做到好多份噶啦，呢個份量為止一嚿啦，其實都偏向大嚿噶啦。咁咧，呢一兜咧，我諗都起碼做到6嚿呢啲咁大嚿度啦。好，我哋可以攞去煎啦。鏡頭一轉過嚟，我哋咁啊開火，俾少少油喺個底。咁我呢個都偏向係易結鑊嚟嘅，所以就落咗油先開火啊。
咁如果大家係用鐵鑊嘅話咧，就燒熱先至落油。好啦，嗱咁啊睇下有冇啲熱啦，咁有啲熱就 OK 嘅咯喎。我哋唔使太慢火嘅，燒熱咗啲油啦。我哋而家咁啊用個中火得噶啦嚇，因為你太慢火咧，一陣燒到好快煎到佢夠色，但係咧裏邊未熟透喎。嗱，好似頭先咁樣，我哋咧就處理咗啦嚇，喺個碟度啦，咁可以瀡落去啦。嗱，慢慢瀡落去。當然又唔會話煎一嚿一嚿咁煎啦嚇，你兩嚿一齊煎都冇問題嘅。嗱，咁啊下邊有啲油啦，咁你就喐下佢。咁啊唔使心急反佢㗎，煎完一面先一面嘅。嗱，咁啊我哋會預計煎厚身啲定薄身啲咧，其實係兩回事咯。我哋叫做咁，如果你煎薄身啲係香口嘅，但係因為你太薄咧，佢裏邊已經冇乜肉啦嚇，咁咧就冇乜肉汁啊，到時，所以就真係唔好煎得太薄啊！嗱，煎到咁上下，你可以鏟佢，裝佢，未夠色喎，咁啊由佢繼續煎咯。但係記住啊，煎嘅過程我哋唔會停喺度好耐㗎，啊煎到咁上下，我哋就會喐佢嘅，咁個顏色先會平均啲咯。好啦，見有少少顏色咧，咁可以反轉佢咯。好啦，咁你最緊要睇個鑊底有冇油啦嚇，同埋咧反轉咗，你可以呢個時候輕輕撳一撳佢啦。如果佢都係比較厚身嘅話，嚇撳一撳佢，撳翻平少少佢先，因為第二面係未熟噶嘛，所以你可以撳到嘅。咁啊，同埋收細多少少個火啦。如果唔係咧，驚佢未熟啊，煎未熟個心啊。咁同埋如果你真係一開始落油落得少咧，你可以加啲油嘅喎側邊啊。如果佢冇油咧，佢就會煎到黑色㗎啦啊。好，而家我哋慢慢煎到呢面都熟埋，咁就 OK 㗎啦。要有啲耐性啦，煎呢個就唔可以太心急。嗱，你見到佢煎到金黃色啦，咁啊有少少似個漢堡啦嚇，不過呢個係豬肉嚟嘅。如果大家中意香口啲，都可以煎薄身啲都冇問題嘅，都要個人喜好啊。因為我哋自己做就最好啦，可以就翻自己嘅口味。同埋咧，你撳落去咧，見到佢個心軟腍腍咧，咁就未熟嘅啊。正常熟咗會實淨咗㗎。即係如果你撳落去都係太好似呢度咁啊，個心呢個位中間腍啤啤咁樣，佢肯定係未熟嘅個心。因為我特登收細咗少少個火，都係慢慢煎熟佢。咁啊薄啲當然會快啲熟啦嚇，但係就冇咁多肉汁流失咗㗎啦嚇，即係煎到佢香口啊嘛。中間冇咁多肉就一定係差少少㗎啦。嗱，你攞兩大塊嚇，咁啊一個人食都夠晒㗎啦都嚇。咁啊頭先我個份量應該就煎到6塊嘅，頭先所講嘅，我而家做呢個份量係煎到6塊㗎。我而家只係煎2塊俾大家睇下啫。咁你都係啦，咁上下你都裝佢喎，睇下嗰邊有冇黑得滯喎。OK 嘅。嗱，而家再撳佢，實淨咗少少啦，嚇，都係仲爭啲啲，咪由佢繼續用個細嘅火拗一拗佢。嗱，
反翻過嚟。好嗱，呢邊咧嗱撳落去已經實淨咗啲啦，反轉去再煎多一陣就得㗎啦。好啦，咁啊煎住2塊先，咁嗰啲餘下我知慢慢再搞啦嚇。咁一陣咧我就上咗碟俾大家睇咗先啦。咁啊還原翻我哋呢個元朗好出名嘅大寶冰室嗰個肉餅飯啊，土有煎肉餅飯。好 OK 啦，要熄火啦。好，咁我哋轉頭就上碟啦。好啦，飯底啊，俾少少菜啊喺底，跟住咧嗱咁啊。2大塊肉餅，咁啊見到啦，我哋啲肉餅煎出嚟咧就有啲厚度㗎，唔係薄稀稀咁樣嘅嚇。好啦，咁啊見到呢個好出名、最近好 hit 嘅肉餅飯嚇，咁我呢個係有馬蹄啦、土有啦、肉餅嚇，咁啊還原翻我哋出邊食到嘅。咁啊都係啦，咁啊喜歡嘅話就幫我點讚、訂閱同埋分享俾朋友嚇，咁啊多謝大家收看啦，好，拜拜。